挑戰我哋唔對㗎，我而家冇邊嚟得切㗎。陳生，如果你真係想保飛嘅話，我建議不如將啲錢捐去慈善機關好過，因為咁樣都算係做咗件好事。好啦，啲馬匹陸續入閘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批入埋，所有馬匹入晒閘，第五場1000米賽事就快開始。一開閘啦，馬步追隨就搶閘跑出，跟住第3位，跟隨龍子嘅不爭示弱，險些外欄想超前啊！而家粉紅色衫嘅賽虎啊，跟住喺第3位，3號幸運之星起勢咁追，哇！小龍大姐媽突然間外欄見住賽虎起勢咁追啊！到啦，斜邊個馬尾係咁追，而家就嚟到終點啦！小龍大姐媽後邊非常之犀利，同分5分係咁上，就快到終點啦！但係非常之犀利啊，係咁飆前，呢條線有乜第？哇！過終點啦，過終點啦！大姐媽贏咗馬尾，賽虎跑第2，4號馬尾賽虎只跑第3嘅。好似你真係好嘢，我就算你講買就買唔啱嘅。小事啫。李生，你嘅決定一定冇錯，最後贏嗰個始終